大家好，我係靈異獵人小賈，今日想同你哋講一單係一個的士司機朋友嘉倫親口同我講嘅事。老實講，我第一次聽都起晒雞皮，你哋自己聽完再諗下信唔信。話說有一晚，大約夜晚11點幾，的士司機嘉倫喺一間酒吧門口泊低架車，佢話喺嗰啲酒吧門口等客，點都好過喺街度亂兜。7-8分鐘之後就見到一對後生仔女打開車門上咗車，一男一女，睇樣都係20歲出頭。個女仔好似飲咗啲酒，有啲醉，個男仔就精神啲。兩個人手臂上都有紋身，個男仔一坐低就同佢講：師傅去九龍塘。佢話嗰陣自己淨係望住條路，專心揸車。後座嗰對情侶就全程你一句我一句，細聲講大聲笑。佢根本冇點留意佢哋講咩。去到九龍塘附近，嘉倫就問佢哋：九龍塘邊度啊？就前面嗰個時鐘酒店，見到未？就嗰度啦。得，我喺門口停。佢就將車駛到時鐘酒店門口，收咗錢，目送佢哋落車。不過佢哋落車之後，嘉倫喺倒後鏡望到，佢哋根本冇入時鐘酒店，而係轉咗去側邊條巷入邊。依家啲人真係識玩。之後接咗幾個客，搞到夜晚12點半左右，佢就收車翻屋企瞓覺。第二朝差唔多8點啦，佢食完自己煮嘅麵，準備出車。呢個時候突然有人敲門，佢一開門呢，就見到3個警察企咗喺門口。你好，我係警員李軍，後邊呢2位係我同事，我哋有啲嘢想同你了解一下，可唔可以入屋同你慢慢傾？嘉倫當然唔敢怠慢啦，急急腳請佢哋入去。佢租嗰間係劏房，嚟咗3個警察真係有啲逼。坐低之後，有個阿 Sir 攞本簿出嚟記錄，李軍就打開咗佢胸前嘅出境記錄儀。你係咪車牌號碼 DG1111嗰架的士嘅司機夏嘉倫？係啊。咁你尋晚有冇載過客去九龍塘？有啊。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嗰個乘客？我喺乜乜酒吧門口接到佢哋，上車時間大約係11點20幾分。佢哋兩個上車嗰陣，等等，你係話上你車係有2個人？梗係啦，係一男一女。個女嘅好似醉醉地，冇點出聲，要個男仔托住先上到車。佢哋喺後邊你一句我一句，細聲講大聲笑，我就聽唔清佢哋講咩啦。李警官，唔會係佢哋出咩事啊？依家係我問你問題，你咪將你見到知道嘅嘢全部同我講清楚就得啦，其他嘢唔使你操心。你而家講下嗰2個人嘅樣貌同衣着。因為夜晚都幾黑啦，我又唔算特別留意。個女仔好似着住一條白色碎花連身裙，長頭髮，好似有染過。佢上車之後呢，啲頭髮呢成日遮住塊面，我見唔晒佢個樣，只係感覺大概20歲出頭，應該都幾靚。個男仔都係差唔多年紀，着藍色牛仔褲，上身白色 T 恤，前面啲頭髮有啲長，遮住咗一隻眼。哦，仲有佢哋2個手臂都有紋身。仲有冇其他細節？到咗九龍塘，我就問佢哋邊度停。嗰個男仔話停喺時鐘酒店門口。我嗰陣好好奇，諗住睇下佢哋係咪去開房，於是就特登望咗一眼，結果發現佢哋係行咗入時鐘酒店旁邊嗰條巷。你再諗清楚，有冇啲位漏咗？應該冇啦，我知嘅就咁多。李警官，係咪真係死咗人啊？嗰個男仔死咗，你記得我電話，有咩線索即刻揾我。另外件案仲查緊，你唔好同出面啲人講我哋上門問你嘢，免得惹麻煩。警察走咗之後，嘉倫就落樓準備出車。出車之前呢，佢一向有個習慣喎，會簡單清理下的士入面啲垃圾。點知喺司機位附近摸到張卡片，上面寫住某某保險公司營銷經理何玉梅，下面仲有電話號碼。頂啊！卡片都掉喺我架車度，真係服咗你。怨咗句就順手將卡片掉咗出車，跟住照常開車揾生意。忙咗成日，佢諗住翻去沖個涼就瞓。點知一翻到屋企喺接彩上面又見到張卡片，佢即刻諗起朝早喺司機位下面執到嗰張卡片，佢好肯定自己已經鬥咗出車。點解依家又會出現喺台面呢？呢一刻佢不由自主打咗個冷震。嘉倫不嬲都唔信鬼神咯，但係依家呢個情況真係好難唔往嗰邊諗。不過佢好快就自我安慰，我同呢個何玉梅冇仇冇怨，就算真係死咗變成鬼，都冇理由特登揾我啩。
我連佢係邊個都唔知。諗到呢度，佢就將嗰張卡片攞起，行到窗口，隨手就俾佢掉咗落街。之後就沖涼啊，攤喺床玩電話，玩下迷迷糊糊咁就瞓着咗。唔知過咗幾耐，俾房入邊嘅微細聲音嘈醒。咁啱又覺得口渴，佢就起身開燈去飲水。由床到廚房就3米幾距離。佢一邊諗住卡片嗰件事，一邊倒水飲。飲完轉身準備再翻上床，結果佢望到自己張床啦，成個人即刻定鏡，因為嗰張何玉梅嘅卡片又喺床上出現。你諗下，間劏房就係得嗰15-16平方米啊！佢由床行去飲水，佢全程都可以望到自己張床。10幾秒時間要有人入嚟擺張卡片喺床，仲要粒聲都冇，根本冇可能。就算係小偷都未必有咁快。咁即係點啊？唔係真係鬧鬼啊！成間房除咗廁所之外可以掟埋嘅地方，就淨係得翻床下底。佢趴低望向床下底，床下底乜都冇。佢鬆咗一口氣，然之後攞起電話睇下幾點，凌晨4點27分。呢次遭遇真係唔怪得佢嚇到魂不附體。佢再次將卡片掉埋一邊，之後成晚都唔敢再瞓，索性拎起電話睇 YouTube 等天光。終於到早上6點幾日開始光，可能係之前嗰2-3個鐘精神太緊張，呢刻一放鬆就好眼瞓，坐下就瞓着咗，一瞓就瞓到朝早10點。佢醒咗，食完嘢就出車，點知一上車又見到嗰張卡片係同一張卡片，同一個名。到咗呢一刻，嘉倫心入邊好似突然聯想到啲嘢，於是即刻打俾李軍。喂，嘉倫，你又有咩發現啊？嘉倫就將呢幾日卡片嘅事原本講一次。李軍聽完就話依家過嚟。大約10幾分鐘之後，李軍就嚟到，嘉倫就攞住嗰張卡片俾佢睇。李警官，就係呢張，我真係唔知點解佢一直喺我附近出現，但係我好肯定根本唔識呢個人，亦都冇同佢有任何交集。呢20幾年，我同保險行業完全冇關係。好，我知道。咁樣啦，我哋先加個 WhatsApp。如果張卡片再出現，你影張相 send 俾我。李警官，我想問下呢張卡片係咪同前幾日九龍塘嗰單？講到呢度，李軍即刻打斷佢，好嚴肅咁講：你係成年人，你講嘅說話有時要負法律責任。喺我哋警局正式通報出嚟之前，你唔可以出面亂講。總之呢幾日你出車注意安全。而家社會乜人都有，你自己小心啲。如果你提供嘅線索對我哋破案有幫助，會有5000蚊獎金。嘉倫聽完就點咗點頭，硬係覺得李軍講嘅嘢另有意思，但係佢都知，就算追問落去，多數都係白問，甚至會俾人鬧，索性收聲。李軍走咗之後，嘉倫就去咗食啲嘢，然後照樣出車。嗰日做到夜晚11點幾，諗起卡片嗰件事，加埋李軍講嗰啲嘢，佢就諗住收車翻屋企瞓覺。就喺佢架車去到屋企嗰陣，突然間前面路邊有人伸手指車，係一個白裙嘅女人。個女仔長頭髮，着住白色碎花裙，長髮遮住半邊面。嘉倫一望就即刻聯想到呢個樣似十足之前去九龍塘嗰個女仔。好快佢就記起李軍講過，如果提供到線索有5000蚊獎金。於是乎佢將車速放慢，未等架車完全停低，佢就先打俾李軍。喂，嘉倫，你又發現啲咩啊？嘉倫冇答佢，只係拎住個電話向路邊個女人大聲講：喂，靚女，咁啱嘅，上次去九龍塘都係坐我車，估唔到又見翻你。今次去邊啊？寶福紀念館。跟住佢就上咗車。一聽到寶福紀念館呢4個字，嘉倫打咗個冷震，因為嗰度係殯儀館。靚女，你咁夜去殯儀館做咩啊？屋企長輩過咗身，走得有啲急，我啱啱先收到通知，要過去睇下。講嘅時候，佢頭髮仲係遮住半邊面，嘉倫始終睇唔到佢個樣。聽到呢個解釋，佢心入邊嘅恐懼少咗啲。始終人哋話係親人過身，點都合情合理。咁都要去見下嘅。咁你父母唔陪你一齊去？過身嘅就係我阿媽，唔該晒你，開快少少。同一時間，李軍亦都收咗線 ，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。我哋會趕過去，你注意安全。見到個 message，嘉倫個心都定啲啊！無論點都好，有警察喺度，點都安全啲。至於5000蚊獎金攞唔攞到就另計啦。到咗殯儀館之後，白裙女子俾咗張500蚊紙嘉倫，唔使找。講完就落咗車。嘉倫聽到唔使找，唔知幾開心。但係佢再望嗰陣咧，發現啱啱
落車嗰個白裙女子已經消失咗，加埋成個殯儀館黑蚊蚊靜英英，嗰一刻佢只覺得腳板底有陣寒氣由下而上，一直衝到天靈蓋。我頂，唔通真係撞鬼？佢腳都軟埋，捉住軚盤嘅手都喺度震，想開車走，但係手腳都好似唔聽使咁。就喺佢亂晒大龍嗰陣，前面突然間有兩盞車頭燈照喺佢架車度，跟住幾個人影急急腳走過嚟，係李軍同佢啲同事。嘉倫終於鬆咗口氣，有種終於見到山人嘅感覺。嘉倫人呢？嘉倫面青口唇白，望住佢講唔到嘢，佢都唔知應該喺邊度講起。發生咩事啊？慢慢講，唔使急。李警官啊，你哋終於嚟到啦！發生咩事啊？慢慢講。佢唔係人，係鬼啊！你繼續講。你頭先喺電話入邊啊，聽到佢同我講嘅嘢啦。你睇下殯儀館，幾個人好自然就望咗過去，成座嘢就淨係大門上方嗰兩盞燈喺度搖下搖下，除咗燈冇聲冇人，冇人喺度。乜人都冇。你意思係佢呃你？佢俾咗張500蚊，話唔使找。我抬頭嗰刻聽到閂門聲，但係人已經唔見咗，太快啦，我完全聽唔到腳步聲。李軍拎部手機出嚟，俾咗張相佢睇。你睇下，係咪呢個女人？張相入邊係一個着住白色碎花連身裙嘅女仔，頭髮撥咗去耳背，笑容好甜。嘉倫望咗幾秒，好似係，但我唔敢肯定，因為嗰個女仔嘅頭髮成日遮住半邊面，我真係睇唔清楚。佢遮住邊邊面？左邊。呢個世界冇鬼嘅，可能你太緊張啫。再加上夜晚睇唔清楚，先覺得佢突然之間唔見咗啫。個解釋其實好牽強，但係嗰陣嘉倫嚇到得翻半條人命，根本冇深究。好啦，快啲翻嚟好好瞓一覺，瞓醒就冇事噶啦。突然間，佢仲伸手將嘉倫手上嗰500蚊搶走。你手上呢500，我哋要先收起，可能係證物。等件案完咗，我再還翻俾你。好啦，到時記得還翻俾我啊！嗰一晚，佢真係嚇餐死，結果連車錢都冇埋。雖然警察話之後會還，但係講真，到時仲唔還得翻，邊個知啫？翻到屋企佢沖完涼就全程開住燈瞓。至於幾時瞓着咗，佢自己都唔知，只係記得大約凌晨2點幾，佢係俾啲咦聲嘈醒，啲聲係喺廁所傳嚟嘅。佢拎起掃把，戰戰兢兢咁行去廁所，裏邊乜人都冇。但係佢一抬頭就見到廁所塊鏡上面寫住咗3個紅色大字何玉梅，好似用血寫咁，仲要係未乾嘅添。點知眨眼嗰3個字就唔見咗，鏡面乾乾淨淨，好似乜都冇發生過咁。喺呢刻佢越嚟越驚，佢好想衝出門口，但係對腳行唔喐，佢逼自己深呼吸，試圖冷靜。不過呢招都唔係好嘅，佢連續深呼吸咗7-8次都係冷靜唔到。過咗好幾分鐘，佢扶住牆，慢慢由廁所翻上床。佢話戲入邊嗰啲用被冚住頭嘅做法，佢係絕對唔會做，因為佢覺得睇得到仲好過乜都睇唔到。之後再冇啲咩動靜，時間1分1秒咁過，佢個心都定翻少少，但係都仲有啲驚。第一日見到卡片，只係覺得心寒嘅，但係經歷咗尋晚同啱啱鏡上面寫字嗰件事，佢真係嚇破膽。平時睇鬼片佢都嫌誇張，覺得啲恐怖位都係靠爆血突然跳出嚟嗌下人，冇咩料到，一直以為自己都唔算細膽，但係真係輪到自己身處其中，佢先發現恐懼可以咁實在，係完全控制唔到咁由內到外咁湧出嚟，驚到佢喐都唔敢喐。諗咗好耐，佢最後決定去酒店住1晚，一晚100幾十，雖然貴過自己劏房好多，但係仲覺得酒店會安全啲。佢甚至開始懷疑自己租嗰間屋根本係空宅，又或者係同嗰對男女有關。胡思亂想完一輪之後，佢落樓上車，準備開去酒店。點知一坐入車廂，又望到一張卡片，依然係嗰幾隻字何玉梅。佢喺車入邊望住嗰張卡片，突然之間有個諗法，不如試下打去卡片上面個電話。呢個諗法就好似有股力量推住佢，越諗越想試。死就死啦！電話響咗7-8下，突然有人接聽。喂，係咪何經理啊？電話嗰邊冇人答，連呼吸聲都冇。等咗幾秒，
終於傳嚟一把女人聲。我係何玉梅，一定要揾到我。呢把聲嘉倫一聽就覺得好熟，正正就係嗰晚坐佢車嗰個白裙女子嗰把聲，即係話嗰個女人就係何玉梅。咁我應該點樣揾你啊？我係何玉梅，一定要揾到我。我可以去揾你，但係你可唔可以俾啲線索？電話突然間斷線，佢再打過去就變成對方已關機。最後佢決定唔去酒店，翻屋企瞓。講完個電話之後，佢好似已經冇咁驚。第二朝10點幾，佢起身第一時間打俾李軍，將自己同何玉梅通電話呢件事話俾佢知。李軍聽完都冇講啲乜嘢，只係叫佢小心啲。之後嘉倫都冇再遇到怪事，卡片亦都冇再出現過。過咗幾日，李軍突然揾上門，俾咗5000蚊獎金佢。李警官，究竟發生咩事？可唔可以講少少？李軍原本唔太想講，但諗住都算關佢事啊。最後都係簡單交代咗少少。原來件事要由個幾星期之前講起。何玉梅個幾月之前已經失咗蹤，當時佢上司淨係收到佢發嚟嘅短信，話唔想做啦，要辭職。保險行業嗰度流動性大啊，冇底薪啊，全靠分傭。有人做2個月唔啱做就走，係常見嘅事。再加上佢冇乜親戚朋友，所以冇人留意到佢失咗蹤。佢父母喺佢13歲嗰陣已經離咗婚，一路都係阿爺阿嫲照顧佢。後尾兩老都走埋，佢基本上就變成冇人理。中3之後就出嚟做嘢，讀得書少，年紀又細，揾到嘅工都係啲粗重工作。後尾識咗個餐廳老闆，收留咗佢做侍應。佢喺餐廳識咗個做侍應嘅男朋友，嗰個男仔好食懶飛，有少少錢就要去蒲，啲錢用晒先諗起返工。何玉梅同佢一齊嗰2-3年都係過住呢種生活，有錢又唔做嘢，出去玩，冇晒錢先去揾嘢做。幾年之後佢哋分咗手，但係個習慣已經改唔返，成日同埋嗰班豬朋狗友一齊遊手好閒啊，飲酒啊，賭錢啊。佢越嚟越唔想返啲辛苦又時間長嘅工。3-4個月之前佢入咗間保險公司做，冇底薪，但係佣金高，佢人又靚，又識得運用自己優勢去揾客仔。第1個月已經賺到過萬，第2個月4-5萬，第3個月收入接近10萬。有錢之後佢開始賣名牌，搞到以前啲豬朋狗友都眼紅佢，嗰班人就借錢食飯為名，實際上又係灌醉佢，然後叫佢借錢。所謂借，其實佢哋根本冇諗過還。咁當中發生咩事啦？李軍冇講得好詳細，只係話後來呢幾個人將何玉梅殺咗，而嗰幾個人之中咧，就包括嗰晚坐你車去九龍塘嗰個男仔。至於點解嗰個男仔嗰陣冇認出白裙女子係何玉梅，定只係得我見到係何玉梅咧？李軍都冇講清楚。而何玉梅又係點樣出手，點樣揾翻嗰班人報仇，佢亦都冇講。最後李軍只係同佢講：多謝你提供線索，幫警方破咗2單案，一單係九龍塘嗰個男仔死亡案，另一單就係何玉梅失蹤遇害案。最後都係嗰句，人比鬼恐怖。記得訂閱我個頻道 ，like 同埋 share，下集繼續。